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hris。咁之前咧，我就同大家分享過關於日本自駕遊嘅租車過程啦。咁我見到兩條片嘅反應咧都唔錯嘅，咁所以咧就想同大家繼續再分享一下關於日本自駕遊嘅注意事項。日本同埋香港咧都係右軚嘅，所以咧香港人嚟到租車自駕遊嘅話咧，都應該好快會適應嘅。但係當中咧就有啲文化啦，同埋交通規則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今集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日本嘅驾驶文化、交通规则、泊车同埋入油嘅资讯等等嘅。咁事不宜迟啦，我哋就即刻开车边行边讲啦。首先就讲一下啦，咁安全带就一定要攬噶啦。咁除咗前面之外咧，其实后边后座嘅乘客咧都系需要攬安全带嘅。因為上次 YoYo 的媽咪嚟坐車咧，咁就我哋喺高速公路出口嗰陣時咧，就俾警察截停咗啦。咁我初頭都諗緊究竟咩事咧咁樣樣，原來個警察咧就以為佢媽咪就冇攬到安全帶，咁啱咧件衫咧就遮住咗安全帶，咁所以咧大家嚟到嘅話，如果後座設有安全帶嘅話，就一定要佩戴。嗱，前面有警車啦呢度，咁咧就唔知佢係咪超速俾人捉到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喺日本揸車咧，千祈唔好超速啊！喺日本揸車咧，過隔離線嗰陣時咧，最好就事先打定燈啦。咁日本呢邊咧就唔同香港嘅，咁通常咧，你打咗燈之後咧，後邊啲車咧或者平牌嘅車咧都會比較禮讓咧，會俾你過先嘅。咁你過完之後咧，就咁打翻下死火燈咧，就代表同佢講聲唔該就可以噶啦。前面望落去咧，就好似好多盞紅綠燈嘅。咁日本準備開車嗰陣時嘅綠燈咧，佢中間係唔會有黃燈嘅，咁啊直接就著綠燈噶啦。咁反而調翻轉，佢準備紅燈嗰陣時咧，就會轉黃燈嘅。咁而家就見到前面嗰個箭嘴咧，就可以直行同埋轉左啦。咁唔知道大家見唔見到啦？咁轉左嘅話咧，其實係綠公仔行人路嘅。咁如果大家轉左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慢車啦，因為有機會有行人過緊嘅。咁就日本咧係行人優先嘅，所以咧你一定要俾行人過完咗之後咧，你見冇人行咧先至好繼續向前行。咁而轉右咧，亦都係一樣嘅。有時你轉右嘅情況下咧，係會有綠公仔嘅。咁所以大家轉左同轉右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慢車同埋小心咯。我係諗住轉右啦，咁前面嗰盞紅綠燈咧就仲係可以轉右嘅，所以咧就要繼續喺度等。哇！衝紅燈啊！大家唔好學啦。咁咧而家轉右啦。咁就呢邊係紅公仔嘅，所以就冇問題啦。嗱，轉左嗰陣時咧，大家都要小心啦。見到係綠公仔嘅，咁啊睇清楚有冇行人啦，同埋好多時咧會有單車咧會飛出嚟嘅。如果大家見到前面係綠燈嘅話，而冇右箭嘴著燈嘅話咧，其實佢都係可以轉右嘅。只要你見到前面對頭安全冇車嘅情況下咧，就可以轉右噶啦。咁而家咧就停咗喺一個類似口袋嗰個位度等緊啦。當佢右嘅綠燈著咗燈嘅話咧，咁啊代表你就可以安全咁樣樣轉右啦。而家咧就準備轉左啦。嗱，你見到有啲單車過咧，啲車都要讓。但有行人嚟緊咧，都係要等佢過完先至可以過嘅。如果大家喺市區揸車咧，就要小心啦。嗱，見到馬路上咧都有啲電單車同埋單車噶啦，咁佢哋通常咧都係喺側邊嗰度行嘅，咁大家經過嗰陣時就避開少少就可以噶啦。咁如果前面見到地下呢啲橙色線咧，咁咧就唔可以過線，就唔可以過隔離線嘅。通常呢啲橙色線咧都會喺紅綠燈前面咧都會出現嘅，咁所以如果紅綠燈前面嘅話咧，就唔好過隔離線啦。另外咧，好多時咧，大家喺日本自駕遊嘅時候咧，都會見到好似頭先前面咁有個路軌啦，咁就會有啲火車、鐵路經過啦。咁如果嚟逢親經過呢啲咧，大家就一定要經過之前停一停。咁呢度前面咧就有寫住個駝媽呢個牌咧，就 stop 個牌咧就一定要停。咁停低之後咧，就要望清楚兩邊，睇下有冇車嚟啦。咁如果係閃緊紅燈嘅話咧，咁大家千祈就唔好過啦。
就要等架车走咗先，等佢开翻闸先。如果大家见到呢个停止牌咧，一定要停低啊！因为如果你唔停嘅话，而咁啱有警察喺度捉嘅话咧，咁就会俾人罚款噶啦。所以咧就唔好贪一时之快咧，就唔停就直冲啊！仲有大家要注意一下啦，尤其是有啲车小路出大路咧，佢系可能会出咗嚟先嘅。咁大家如果经过呢啲路口嘅话咧，就可能要小心望一望佢，睇佢有冇冲出嚟嗰个动作咯。如果唔系咧，就好容易会发生意外啊。同埋喺日本咧，都有啲电单车咧会涉嚟涉去嘅。咁但系佢电单车咧，多数都会喺你嘅左边度涉咯，咁就好少喺右边嗰度涉过嚟嘅。咁如果大家转弯嗰阵时候，尤其是转左咧，就要留意一下后面有冇电单车啊，或者单车咁样样咯。而家咧就去埋高速公路嗰度俾大家睇下。高速公路入口咧，主要都系分有 ETC 专用啦，同埋 ETC 或者一般嘅。咁咧我就行 ETC 嗰边嘅，咁如果冇 ETC 卡嘅话咧，就要行隔篱嗰边嘅 ETC 或者一般嗰边啦。咁其实租车嘅话咧，我都建议大家要申请翻张 ETC 卡嘅，因为一嚟咧佢可以你行高速公路嗰阵时咧唔需要停车啦，又唔需要攞散纸俾佢啦；二嚟嘅话咧，有啲高速公路咧佢系行用 ETC 卡嘅话咧系会有少少嘅折扣嘅。然後你就可以行完曬所需要嘅高速公路之後咧，一次過還車嗰陣時咧，先至去俾錢咯。咁樣個感覺好似比較方便啊。同埋有啲高速公路嘅出入口咧，佢淨係對應 ETC 卡嘅啫，咁佢就冇嗰啲櫃位喺度咧，就有人收錢嘅。咁喺日本嘅隧道咧，好似而家大家見到前面咁啦，佢喺隧道入面咧就唔同香港嘅，佢係一樣可以過線嘅。咁啊，但係亦都有部分嘅隧道入面咧係實線就唔俾過線嘅，呢樣大家就要注意翻。大家見到前面呢度咧都係冇收費亭嘅，都係 ETC 去收費嘅。我哋而家就去一去商場影一影啲泊車優惠俾大家睇下。咁咧，日本嘅商場咧，普遍都係有分幾類啦。一啲就係唔使錢泊車噶啦，咁有啲咧就係要攞飛，然之後再去吸泊車飛嘅。咁有啲咧就直頭連飛都唔使攞咧，就咁撳自己個車牌咧，佢就會有收費噶啦。日本嘅泊車優惠咧，就同香港有啲唔同嘅。咁香港嘅商場咧，好多都係要電子消費啦，同埋可能有限咧，最多兩張或者三張嘅單咧，先至可以吸到泊車優惠嘅。咁而家我哋呢個商場咧，嗱，大家見到一路咁直行直過咧，係冇飛攞嘅。咁咧佢就影低咗個車牌之後咧，就會去計時你幾點入場噶啦。咁至於呢啲嘅泊車優惠咧，其實你買完嘢之後咧，喺間店度咧同佢講話想攞張泊車飛咧，佢就會有一張單俾你咧，咁就一張 QR code 咁嘅。咁啊，到時你去翻嗰個吸飛嗰個停車場嗰個機嗰度咧，去嘟翻咧就可以噶啦。咁呢個商場咧就係Aeon嚟嘅，咁咧佢就唔使拎泊車飛嘅，就咁去到精算機嗰度咧，自己做吸飛咧就可以噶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停車場精算機啦，咁你撳翻自己車牌咧就可以噶啦。咁如果你哋買嘢嘅話咧，問職員攞咗嗰個泊車飛之後咧，咁呢度就佢會有個 QR code 啦，咁你嘟落呢度咧，佢就會扣翻相應嘅鐘數啦。呢、这個停車場咧，佢本身咧就係有兩個鐘免費泊車啦，即係你唔買任何嘢咧，佢都有兩個鐘唔使錢嘅。咁之後消費滿2000 yen 咧，就會有額外多一個鐘嘅免費泊車，咁啊 total 3個鐘。買完嘢之後咧，就問個職員攞張 QR code 嘅停車場飛咧，去到精算機嗰度嘟就得㗎啦。呢、这個咧就係另一個停車場嚟嘅，咁呢度咧就需要攞泊車飛嘅。
咁呢個商場咧就有泊車飛嘅，咁所以咧就大家攞住呢張泊車飛去買嘢嗰陣時咧，俾職員咧，咁佢就會幫你吸飛噶啦。佢呢度吸飛咧係冇限單數嘅，例如可能你要買十次嘢先至夠嗰個指定金額咧，係都冇問題嘅。呢個商場咧平日咧最初四個鐘咧係唔需要錢嘅，咁如果唔拍多過四個鐘咧，可以就咁直接走就得噶啦。大家真的不要不見了張停車場飛，因為之前有個朋友來的時候他真的不見了張停車場飛，跟住之後又找不到有客服那些職員去問，原來他在出口閘機那裡就寫著說如果不見飛的話就按這個掣，那個收費呢就是3000日元，他只是幫人去買幾件 BB 衣服，跟住之後就不見了3000日元。所以大家一定要好好保管住嗰张停车场飞。而家咧就示范入油俾大家睇下，呢个油站咧系有职员喺度嘅，就唔系自助入油嘅。はい、あ、レギュラー1000円でお願いします。1000円分。はい。お支払いは？あ、カードでお願いします。はい。はい。はい。一般咧有職員入油嘅咧，就係會比自助入油嘅收費貴少少啦。コンビニ大丈夫ですか？あ、大丈夫です。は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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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咧，佢頭先咧就係問有冇垃圾啦。如果大家咁啱可能食完啲便當啊，或者有啲紙巾嘅話咧，咁如果你去啲有人服務你的油站咧，咁就可以俾埋啲垃圾佢啦。咁有時咧，佢哋就會幫你清潔埋個玻璃啦、車頭啊、車窗嘅玻璃等等啦。太快啦，都未講完就入完啦，因為我入好少咋。通常咧一停車咧，個職員走過嚟咧，都係問你嗰幾樣嘢啫，就係問你想入邊一類型嘅油啦。咁日本嘅油站咧，通常都係有三種油嘅，咁就有輕油啦、有 high oku 啦、同埋 regular 三種嘅油嘅。咁通常大家租車嘅話咧，都應該係會入紅色嘅 regular 嘅。咁大家租車嗰陣時咧，職員多數都會同你確認一下嘅。咁你講完話你想入邊種油油嘅话咧，咁之后佢就会问你，你想入满油啊，定系想入指定金额嘅油嘅？咁之后咧就会再问你，就系俾现金定系俾卡咧咁样样。咁通常都系问呢几样噶啦，咁应该就唔会有其他问题再同你讲噶啦。而家咧就试埋自助入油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度有得拣信用卡啊、现金啊咁样样啦。咁咧，佢又問你有冇積分卡嘅，咁冇就得噶啦。咁問你有冇 coupon 啦 ，coupon 都係冇嘅。咁呢個就三款唔同嘅油咧，一般都係入紅色呢款油嘅。咁我入定額量啦，1000日元。咁啊，之後要去除正電。咁咧，我揀翻 regular 呢個啦。就開始入緊噶啦，拎埋收據咧就搞掂啦。成個過程咧，其實都係好快嘅，咁個操作咧都係好簡單嘅，咁大家只要揀翻啱自己嘅油咧就可以噶啦。咁因為香港好似冇自助入油啊，如果大家未試過自助入油嘅話咧，都可以試下嘅。其實喺日本揸車同埋香港揸車咧都係比較相似嘅，大家都係右睇啦，特別係轉左同埋轉右嗰陣時咧，好多時行人嘅交通燈咧都係綠燈嘅。咁呢樣咧就同香港就唔同啦，因為香港轉左同轉右咧。
行人的交通灯是不会绿灯的，特别是需要慢车去望清楚有没有单车或者电单车和行人走出来咯。还有红绿灯呢，有时大家都可能会见到只是得一盏黄灯在闪的，如果黄灯在闪的情况下呢，是慢车这样驶过去就可以了，就不需要停车的。但是如果见到红灯在闪的话呢，是需要停定望清楚没有车才再向前行的。那今集呢就分享了日本的交通规则资讯啦，泊车、入油和高速公路等等。如果大家第一次来日本玩的，又未试过自驾游的，希望这条片可以帮到大家啦。同埋大家在日本揸车的时候千万不要超速啊。咁呢条片呢就到呢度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鍾意呢条片嘅，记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 同埋记得订阅我嘅频道啦，同埋 follow 埋 Chris to Japan 嘅 IG。 我哋下条片再见，拜拜。